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屯馬室，今日想講嘅係水彩入門主體與背景嘅後光關係啊！好，今日用 Rembrandt Artist Watercolour， 咁就用翻 Beam Paper 300g 全面水彩紙，同埋日本嘅和紙 masking tape 咁就依隻 masking tape 咧，我哋 Mini Pity 有得買嘅。我用過最好用不留痕跡接近嘅masking tape， 咁畫水彩紙你要貼住張紙喺張台度啊，或者一個簿度啊嘛，係嘛？咁啊多數成條貼晒嘅，咁佢搣翻出嚟嗰時候咧，你好容易會有條痕噶嘛，咁就呢隻紙咧就我用過最好用嘅，接近完全唔傷嘅嚇，90% 以上唔傷啦，我會話。好，今日咧去翻今日嘅主題就係水彩，亦都係教開依期。今日講一個特別啲嘅話題，極少人會講。咁啊，大約成個片長咧就係8分鐘、9分鐘，大家睇晒啦。我哋擺支筆喺度，有光就有影㗎啦，係咪？有光就有影啦。咁畫畫就係最主要表達翻個光同影嗰個關係。咁我做一個解釋。話翻俾大家聽，其實咧，而家好多人畫水彩咧，都係用一個填色嘅方法去做。嗱，我畫兩個圓圈，你當我今日咧要畫兩個波波，好冇？咁樣咧就左邊嗰度咧就會有光嘅。嗱，我講清楚啲，好冇？我哋有個波波，又有個背景啦，係咪？好，咁樣就依個波咧，我當係點好咧？左上角嗰度嚟光啊，得唔得？咁你個影就喺右下角咁樣啦，你當 OK。左上角嚟光，我畫個箭嘴添，清楚啲。嗱，我理解嘅。而家好多人咧畫水彩咧，你唔係寫生啦，你亦都係。冇好留意嗰個主體，即係個波波就叫主體，畫嗰個 object。咁啊，背景就係個背景啦。佢哋之間咧有一個關係嘅。咩叫關係咧？就係話你睇顏色嗰個受光同埋嗰個暗嗰個關係。我慢慢解釋俾大家聽下。首先咧。一般人就會好似喺左邊，而家我畫嗰個波波咁樣畫法。我畫一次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因為我講咗咧，嗰個波波咧左上角嚟光啊嘛。咁咧你上水彩咧，你就會好小心咁樣上第一浸 first layer 就係淺色啲嘅，得唔得 ？second layer 咧就係而家依層啦，就深啲噶嘛。咁啊，總之左上角就淺啲，右下角就光啲嗰個波波，得唔得？咁你會係好留心地上水彩，你好驚佢會出界啦，係咪？所以咧，你會好留意嗰個波波嘅光暗變化，要做到盡量想趁嗰個水未乾晒嗰時咧，推到佢係變成好均勻啊，好成啊，啱嘅，呢個完全冇錯嘅，你點都要畫好呢個關係啦。好，跟住你喺最深個位，你咪俾深多少少色咯。係咪？然後你我哋有個方法嘅，你攞一支咧乾啲嘅筆咧，大啲嘅，慢慢將上面嘅水彩掃翻均勻佢，咁會易啲嘅時候。OK， 而家都係冇錯嘅，但係我想指出，大部分咁樣畫法咧，你就喺度填緊顏色，因為你冇理到佢背景嘅深淺嚟影響你睇嗰個波。我想講嘅係。你如果寫生，如果你畫緊一個佢你喺個台嗰度，你試下擺一個波，然後你跟住佢深淺去畫咧，你係冇得唔理個背景發生乜嘢事。而家個背景係零㗎嚇，而將所有手中零一開始就做晒個波。你咁樣畫法咧，就會係變咗波有波畫，
背景有背景畫，你係將主體同背景分開咗兩嚿嘢嚟畫，甚至乎講得直接啲，你係冇理過背景，背景只係求其上翻啲色。明唔明我想講乜嘢？但係當然啦，你咁樣畫法咧出嚟，outcome個 result 咧，可能同我一陣教過咧，就咁驟眼望咧，就係冇人哋未必好睇得出，但係就已經係同畫畫嗰個成個素描個次序同個概念就係唔啱㗎啦。我所以就想講，我覺得講緊嘅係傳統歐洲素描嘅畫法，好冇？之後你咪落翻個色咯。咁你當個背景係深啲先咯。而家 OK， 多數你要深啲啦。如果唔係，你托唔到嗰個波嘅左上角係光嘅。如果你整個好淺嘅背景，得唔得？其實咧畫畫咧並唔係各施各法，並唔係話你有你畫，我有我畫嘅，得唔得？你當然大家係可以用你自己學嗰個方法，老師教嗰個方法。呢個係 up to you。我今日想只係指出，而家講緊嘅方法係最傳統歐洲。咁即係乜嘢意思咧？就由文藝復興開始，一直都係用緊而家呢個方法，就係教你點樣睇嗰樣嘢，得唔得？所以咧 A 而家即係 A 咯，叫 A 啦，左邊呢嚿嘢啦嚇，就係一個而家好多人咁畫法，佢係冇理到背景。OK。B 個方法咧，我就話俾你聽，你係要理個背景嘅。咩叫理個背景咧？一開始你睇個波咧，其實你第一忽做嘅嘢咧，你唔係做個波㗎，你係做個波嘅左上角嘅背景先。我當個波係受光一樣啊，你當個白色波咁樣去睇啊。因為你要將個背景做到你眼望到嗰個深淺色，得唔得？然後你先至可以衡量喺個波嗰度做幾多顏色嘅。所以其實咧，你係要一開始畫嗰時候咧，係個受光嗰個主體同個背景一齊畫嘅。咁我而家畫咗個少少背景先啦，得唔得？你唔可以唔理嘅。咁樣你有咗個少少背景色咧，唔一定做晒㗎嚇，你就再衡量。First layer 落個波左上角嗰度受光，你落幾多咯？你係咁樣調喎，得唔得？我再強調，而家我畫嗰個背景，我一次過由左上角畫到右下角畫晒。但係如果我有時寫生咧，就右下角嗰邊嘅背景我唔係好理佢。但係我點都會做啲背景，即係話又要做啲 object，又要做啲背景嘅，因為你唔做個背景，你唔知嗰個左上角個波係要落得幾多咯，你冇得衡量咯。但係當然你抄張圖嘅就係填色咯，畫法。呢個方法係好靈活同埋好快做到受光位突出嗰個情況。今日講呢個問題係比較深少少嘅。咁我亦都嘗試用最簡單嘅方法去講，我希望大家可以理解下。如果有任何唔明白嘅問題，你可以喺下邊嗰度留言問我，我會回答嘅，好唔好啊？咁因為而家我趕住做俾大家啦，有少少顏色濕咗上出去界我，但係唔乜嘢啦。不過唔係 doesn't really matter 啦，唔緊要啦。但係想解釋翻俾大家聽下嗰個背景同主題嘅關係。好，今日係深少少嘅，深度少少係嘛？其實唔止係入門嘅。不過如果入門嘅呢個你搞唔清咧，之後你好多嘢都會搞唔清，因為呢個水彩係牽涉係正確嘅素描關係嘅，好嘛？咁希望大家明白，俾啲 like 同 share 全部畫室啦，我盡努力做多啲片介紹俾大家睇，好冇 ？OK，enjoy art，拜拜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材點邊呢邊.com，拜拜。